題目：去睇下螞蟻啊！各位兄弟姊妹，今日我哋一齊嚟諗下箴言6章6到8節。懶惰人啊，你去睇下螞蟻嘅動作，就可以學到智慧。螞蟻冇元帥，冇官長，冇君王，仲係喺夏天預備食物，到收成嗰陣就聚斂糧食。我細個嗰陣，收到咗一份生日禮物，螞蟻農場。我仲記得清清楚楚，嗰個窄窄嘅綠色框架，透明嘅塑膠窗，令我可以睇到活生生嘅螞蟻建立佢哋嘅群體。我花咗好多個鐘頭睇螞蟻挖隧道、搬運食物，仲合作起佢哋嘅屋企。雖然我哋平時都覺得螞蟻係麻煩，甚至討厭嘅昆蟲，但呢個簡單嘅螞蟻農場卻令我睇到唔同嘅真理。螞蟻雖然細細，但展現咗驚人嘅力量同智慧。聖經更加用螞蟻嚟教導人生嘅功課。箴言6章6節講：懶惰人啊，你去睇下螞蟻嘅動作，就可以學到智慧。箴言30章25節又講：螞蟻係冇力之類，但喺夏天預備糧食。箴言嘅作者勸懶惰嘅人要留心螞蟻勤奮嘅行為。螞蟻自我激勵，勤勞不懈，係值得效法嘅榜樣。佢哋喺夏天儲存食物，係為咗照顧未來嘅需要。螞蟻雖然細細隻，但係好堅強。螞蟻冇上司或者父母督促佢哋做工。親愛嘅朋友，無論我哋嘅身體有咩限制，無論我哋面對咩挑戰，螞蟻嘅榜樣都可激勵我哋。力量唔係喺於大小，而係喺於忠心同堅持。就算我哋嘅步伐唔同，方法唔同，我哋都可以用自己嘅方式努力學習，而且為未來做好準備。經文仲提醒我哋要善用資源，唔單止係金錢，更係我哋嘅時間、技能以及信心。當困難嚟到時，呢啲習慣就會成為我哋嘅支持。歌羅西書3章23節講：無論做什麼，都要從心裏做，好似係俾主做，唔係俾人做。呢句說話俾我哋尊嚴同力量，因為我哋嘅努力係獻俾神嘅。所以，我哋一齊學習螞蟻嘅精神，勤奮、堅持、忠心。就算世界睇我哋細細個，神卻睇到我哋嘅心，睇到我哋嘅努力。讓我哋一齊禱告：主啊，求你開我哋眼睛，俾我哋喺你所創造嘅世界裏面，睇到你嘅智慧同愛。願我哋好似螞蟻一樣，忠心完成你交俾我哋嘅使命，並且喺你嘅恩典裏面揾到力量。感謝神，奉主耶穌名求，阿門。